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龍仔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同香港人好有姻緣嘅一個盤，淡水嘅香港城啊。90年代嗰陣時咧就開發噶啦，依家爛緊尾，不過佢隔離啱啱建咗個盤，依家現樓賣好平喎，大家可以同我去睇睇。呢度有公交站台去啊，6個站台咁樣就到噶啦。我哋帶你睇睇到底幾個站可以到嗰度啊。其實香港城咧開發咧就係有好多年噶啦，93年開發嘅，跟住香港嘅黃氏集團開發嘅。依家爛咗尾啦，好可惜啊。不過我哋同你介紹嗰個落盤啦，嗰笪地咧係唔知開發商用咗咩手腳啊，偷偷摸摸咁啊刮開出嚟，跟住又攞出去賣噶啦。而家係新樓嚟嘅，就喺嗰度啊，喺呢度地鐵口嗰邊吓。我哋如果坐巴士去嘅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個站到真尾嗰度落啊，即係深圳嘅巴士嚟嘅。如果你哋係老人家嘅話，香港老人家嘅話，坐深圳嘅巴士呢個係免費噶啊。如果你哋坐惠州嘅巴士咧，去坐 A 出口嗰度坐啊，坐深圳嘅巴士喺 B 出口嗰度坐，跟住我嘅鏡頭去睇睇啊，就喺嗰度。OK，Hello，我哋到咗啦，坐咗幾耐嘅公交車咧？大概10分鐘咁樣，6個站啊。頭先同大家講嗰個啊，同香港人好有姻緣嘅一個盤，香港盤就係呢個啦啊，香港城啊。90年代嗰陣時咧，93年開發嘅，跟住96年直息爛尾噶啦。有幾多香港人上咗當啊？頭先龍仔啊喺網上了解下，差唔多有300幾戶。當時買咗呢個樓花，跟住依家都冚家產噶啦，攞又攞唔到，啊，住又住唔到，所以啊，大家買樓啊，一定要買現樓。好啦，頭先點解講話呢個香港城同我哋講呢個樓盤咧好有淵源咧？大家聽我慢慢説嚟吓，因為嗰塊地啊，以前啊就係成片地嚟嘅，唔知個香港嗰個開發商咧用咗咩手腳啊，劈開出嚟自己賣開咗。依家係萬科物業本地開發商開發嘅，我哋去睇睇啊，佢嘅園林做成點，佢嘅戶型做成點，同呢個香港城嘅一期啊，到底差距大唔大？呢邊啦，樓下嘅底商啊，依家我哋準備招商噶啦，因為係現樓開發商差唔多即係要賣晒咁樣，底商先可以賣，先可以招商吓。下面個商鋪咧係差唔多有6米層高嘅，6米嘅層高。呢度係沙田地鐵口咧，差唔多就係2.8公里咁樣，係嗰個方向啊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大門噶啦，睇下幾氣派。入嚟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物業，萬科物業啊，萬科啊，大家睇睇喺香港有冇識萬科噶？萬科物業啊，呢個項目唔係好大啊，係個 mini 嘅項目嚟嘅，整個項目得分3棟。OK， 我哋睇睇翻個園林啊。入嚟呢個就係我哋嘅園林整個立體嘅設計噶啦吓。呢度咧有水，精品社區，不過冇泳池啊，冇泳池。整個項目咧係3棟嘅高層同埋1棟嘅公寓。公寓嗰度咧依家未賣開嘅吓，可能要最後先賣。公寓到時有細單位，30-40個方咁樣，不過公寓嘅用地會比較短啲。呢邊咧全部都係住宅嘅用地嚟嘅吓。小區入面有咩戶型咧？有70方嘅2房，85方嘅3房，同埋112嗰個4房吓。1棟同埋2棟咧，依家係冇咩貨噶啦。依家我哋賣開嗰個3棟咧，
可揀性會比較高啲啊。我哋一陣去睇下示範單位，可以停啦，讓他們進來拍，睇下呢度嘅景幾靚，哇！呢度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嚟㗎啦嚇。入戶大堂好似酒店咁嘅設計。一入嚟咧，右手邊就係有我哋業主嘅休息區，兩個 lift，兩 lift 5戶人。依家我哋帶你去睇睇示範單位。到咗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我哋先睇 A 戶型，70個方。兩房可以做到兩房嚇，一入嚟咧，我哋嘅右手邊就係一個鞋櫃嚟㗎啦，鞋櫃，跟住餐廳同埋客廳連埋一齊㗎，哇！一路睇咧，採光幾好啊！餐廳出面都係一個陽台嚟㗎嚇，陽台對住個我哋嘅馬路，可能有些少嘈。如果你哋買移動嘅話嚇，呢度樓層比較低，所以咧你哋睇唔到咩景。如果買翻啲高層嘅話，可以望到我哋嗰邊嘅沙田地鐵口啊。所以點解話呢個盤咧離沙田地鐵口最近嘅咧？就因為佢真係近啊。好啦，跟住參觀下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70幾個方咧係比較細嘅廚房嚟嘅，不過都夠晒用，有埋冰箱位，同埋呢度有一個生活陽台。我哋嘅生活陽台咧係送嘅嚇，係送嘅，可以擺洗衣機、曬下衫啊之類嘅嘢嚇。好啦，跟住參觀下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咧佢係有做一個飄窗嘅設計嚟嘅啊，飄窗嘅設計，主人房都向西嘅，同我哋嘅嗰個生活陽台係一樣嘅嚇。做咗一個比較細嘅衣櫃，即係好似比較實用啲嘅咯。呢度係衛生間嚟㗎啦，衛生間佢冇做到3段式嘅嗰個設計，不過都夠晒用。衛生間大家買樓嗰陣時一定要睇衛生間有冇窗，有窗嗰個衛生間咧係先至好嘅衛生間啊。呢個房咧就有啲尷尬㗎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開發商做呢間房仔嗰陣時咧，佢佈建嗰個時啊係一個小嘅個空中花園嚟嘅，即係如果第日你哋買咗過嚟嘅話，要自己加個塊玻璃上去，咁樣先至可以做到一間房啊。呢度係算送一半嘅面積嚟㗎啦啊！呢個就係70方嘅兩房㗎啦。OK， 暫停，睇埋嗰個細嘅，我哋依家睇嗰個最大嗰個119，佢可以做到幾房咧？4房嚇，而且有送一個房間仔，大家入嚟睇睇。一入嚟都係咁樣啦啊！右手邊一個入戶鞋櫃，跟住咧呢個係女兒房嚟嘅嚇，向南呢個房間非常之靚。呢個房咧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南北通透噶啦。點解買樓要買南北通透嘅樓咧？因為通透啊嘛。呢度主人房，主陽台嚟嘅，主陽台可以睇我哋嘅空中花園嚇。雖然冇咩花園嚇，不過睇嚟咧有得睇咧好過冇得睇。對面咧就係嗰個香港城嘅爛尾樓嚟噶啦。兩個陽台大家都要睇睇嚇。跟住我嘅鏡頭嚟，雙陽台點解話有咁好嘅咧？因為我哋平時一個陽台可以曬衫啊，一個陽台可以擺洗衣機啊之類嘅嘢。大家睇下呢個湖啊，係咪話睇湖景啊？呢個係咪好大個湖啊？呢個其實唔係湖嚟嘅啊，係開發商疫情嗰陣時咧，本來要開發樓盤嚟嘅，不過挖咗地基噶啦，跟住睇行情唔見噶啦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大概有5個方咁樣嚇，2個人整餸冇問題，擺咗好大嘅嗰個冰箱，都係明窗明衛嚟嘅嚇。
跟住隨住我哋嘅鏡頭參觀下我哋嗰個主人房啦。呢個都係個客房嚟嘅嚇，總共有4間房。呢個係第二個客房，客房都係向南嘅。呢個4房個單位咧有3個房間向南，所以呢種設計咧係非常之好嘅嚇。呢個係主人房嚟噶啦嚇，主人房係一個套房，都係配有飄窗。其實大家買樓啊，都係同大家普及一個比較好嘅知識點，即係買樓唔止房間要向南，主人房向南，樣樣向南係最好，不過冇咁完美嘅吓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送嗰個咧房間仔噶啦，呢個閂咗出唔到去吓，呢個都要自己整翻變成一間房，因為依家咁樣做咧，先可以做到送一半，等嗰個住建局嚟驗收嗰陣時咧，先至過關 OK。所以點解依家冇做成房間就係咁噶啦吓。呢個係公圍，即係如果你哋想喺沙田地鐵口唔係好遠嘅，2公里到3公里嘅，想買一個低價位嘅話，呢個盤咧就係好好嘅選擇嚟噶。當然咧，佢有冇缺點咧？肯定有。講句老實話啦，周邊咧其實生活配套會比較差啲嘅吓，生活配套比較差啲嘅。如果真係要吃喝玩樂嘅話，都要行到區政府啊，定係沙田地鐵口嗰度先至有得食。因為依家樓下嘅底商未起來啊，都要行翻1-2公里咁樣。不過坐巴士咧就好方便噶啦啊，有3條巴士線去沙田地鐵口，一條係深圳嘅，2條係惠州嘅啊。不過佢呢度有個最大嘅優惠，就係平啊，幾平啊，幾平，6300喎，比呢度附近嘅二手樓仲要平。所以大家覺得呢個盤可唔可以買？感興趣嘅話，訂閱我，攞翻樓盤嘅資料。